大家好，歡迎收睇樂飛馬寶藏，我係馬蕭蕭。剛剛嘅星期日呢，就跑咗3場嘅二級賽啦，另外呢7場嘅讓磅賽，樂飛嘅馬成績都相當好嘅。而當日第2場嗰啲一世美麗就話臨場又倒水咁落啦，搭埋文明復星嗰條 Q 呢，得個70幾蚊嘅。另外去到第5場啦，縱使你話 Winner 嗰隻白鷺金剛係隻全熱門啫，但係嗰隻光年80都廿幾倍嚟噶嘛，構成嘅連贏位得60幾蚊啊！即係如果你係跟飛買嘅，你冇乜點用時間去做功課嘅，你跟到咁啊固之然好啦，開心啦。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落手落腳用自己嘅心血去刨出嚟，但係最後得呢個賠率呢，真係不是味兒嘅即係所以有啲馬咧，即係有啲人啦即係賭馬都賭到有啲意興闌珊嘅感覺啦我哋繼續喺呢行發展繼續參與賽馬嘅話呢，唯有喺佢旁邊呢揾少少滄海遺珠，睇下下一次呢有冇啲寶藏可以掘到出嚟啦。嚟緊呢，呢個跑馬地都有9場嘅賽事啦對上一場落飛嘅馬呢，都有差唔多20隻啦，入三甲同落地嘅呢，都各佔一半嘅，逐隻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啦。頭場5班1200米有3隻馬對上一次係落飛嘅，快馬加鞭呢，上一次落飛就跑第3嘅，但係嗰次呢就排個內檔，今次12檔有形勢就大逆轉呢機會會睇淡啲啦。另外飛雲同專家啦，飛雲上次泥地呢都有份落飛喎，叫做都衝翻去第4呢，有翻啲腳影俾大家去睇下啦。今次過翻嚟佢最耍家嘅谷草啦同埋佢賽前嗰啲快跳呢，都比上次係起勁咗啲喎，可以留意嘅。另外專家呢，佢就綜合呢幾場嘅賽績呢，佢係谷草1000係會比較好啲嘅1200都叫做近過但係就1000會好啲。今次係跑1200呢但係佢呢隻馬就排過5檔呢，早段如果穩定到個走勢嘅話呢，都有機會接近嘅T 腳可以考慮啦。另外第2場啦，嗰隻嘅極速之子啦，上次呢就排咗個內檔都有啲落飛啦佢就跑得好密嘅但係上次騎落去真係唔多嘅似乎今季嗰個嘅狀態呢都唔及得似上季季尾嗰個階段啊。另外第3場啦，呢場係4班1200米啦，智勝攻略呢，上次跑3班1000，阿茂都知佢減分啦但係竟然都有人擺錢落去嘅32倍打到24倍，最終係毫無走勢嘅今次落翻班再跑翻呢個嘅1200米係佢首本嘅路程呢，可以留意住因為佢上次都擺錢嘅話，我就覺得有啲出奇啦。另外第4場啦，就4班嘅1200啦，另一組啦，缺一劍可期而遇缺一劍上次就本身62蚊，我都覺得佢有少少偏熱㗎啦，仲要落到46蚊添，最終都表現麻麻地啦但係今次呢，又係廖康明同阿智勝攻略一樣一齊都係落班睇下有冇機會會提升到嗰個表現啦。另外可期而遇呢，上次係初跑谷草嘅但係啲飛數呢，好似對於佢跑谷草有啲把握咁樣噃都叫做呢係直路呢同隻馬撞，仲同另一隻馬呢有啲碰撞嘅情況底下跑翻去第4。但係呢組馬呢，嗰個完成時間呢都比較偏慢少少個水準呢有疑問嘅。另外第5場啦，第5場呢就今次係跑4班嘅1800米啦，掌聲上次呢1650米佢都大幅落飛10倍落到4.4倍開跑，最後就僅輸，哇！真係嚴重博失呢啲如果喺 Win 飛嚟講就啱啱跑過第2嘅啫。輸俾嗰隻都靈勇士嘅。今次跑1800米呢，就個路程係更加合適啦睇下有冇機會保中啦。到第6場啦，呢場馬呢就好多馬上次落飛嘅，喵喵怪、金匯千歲同前衛火影上次係落飛輸咗噶啦另外落飛跑到入 Q 嘅就有觀金奇同花月型啦。逐隻講下啦。喵喵怪上次呢就執咗個大外檔嘅，佢本來佢都想擺前走嘅但係就早段呢，哇係咁大力騎呢，都係跟喺中間
咁啊最終咧就再拖埋喺後邊咧，last 就叫做係收復翻少少嘅失地啦。咁啊呢隻惡頭嘅馬咧，今次加個sorry 加個鼻箍上去咧，都有機會改善到佢嗰個嘅走勢嘅。最重要咧，執到個一檔咧，對於呢啲馬係好大幫助嘅。咁所以喵喵怪係有機會提升名次嘅。咁另外金匯千歲上次係失咗車啦咁啊，但係今次又唔係潘頓嘞噃，上次係潘頓失車，今次係奧爾文而潘頓揀咗官金奇嚟騎喎，咁啊要留意啦。咁另外前衛火影就冇乜走勢嘅，咁啊呢隻馬我就睇唔到有啲咩優點啦。咁另外官金奇同呢隻嘅花月型呢，嗱花月型今次佢就都繼續用班德禮啦，而佢上次開發咗個放頭跑法喎，佢對上一場呢，贏馬喺5班係後上嘅，咁啊而家跑法呢，相對彈性呢，咁啊睇下會唔會再追下少少落後啦。始終呢隻花月型，如果你講個台型呢，喺4班都應該係有一定嘅競爭力嘅，咁更何況佢即係對上一場都已經贏4班啦，即係嚟到呢個評分呢，都仍然係未係冇得頂嘅。咁反而官金奇今次個12檔就令佢會難跑啲啦，即係上次佢都走蝕咗啲位，不過上次佢轉彎嗰一段嗰個段速呢係極慢嘅，咁佢走外踏就唔輸蝕嘅，咁佢叫做率先起動咗呢，翻到嚟都要輸呢。咁今次12檔再重多1磅啦，即係要孭到頂磅呢，咁就唔容易再提升名次啦。咁另外去到第7場啦，咁啊仗義咁就我都唔止一次品提呢隻馬呢，就一定唔係4班馬嚟㗎啦。咁啊上次預翻啱個形勢就真係現真身啦。今次縱使孭到頂磅，但係嗰句嘢仍然成立嘅，呢隻仗義唔會係4班馬嚟嘅。咁所以繼續130，就算135磅都好啦，都仍然係有競爭力嘅。咁要繼續係跟進啦。咁另外第8場啦。勁進區連冠王同勁進區同連冠王呢，就係對上一次落飛㗎啦。佢哋對上一次呢，仲要係同場一齊落飛㗎噃。咁最終呢，就嗰隻連冠王都跑到第2啦。咁啊勁進區就跟咗喺前邊嘅到有馬上嚟變奏嘅時候呢，佢比落又冇乜反應啦。入到直路啊，淨係維持到個均速啦。咁啊3班似乎呢，有少少勉強，但係亦都唔知關唔關中翼禮事啊！即係咧，佢對上一次即係前一場潘頓贏呢係好快時間嘅咁佢升咗上3班，潘頓亦都騎唔到啦，又可能唔係好睺佢啦。今次換咗杜遠恩呢，不過就執咗12檔啦都係比較難跑少少啦咁但係都喺3班呢，未必一定係完全下風嘅。咁連冠王就上次係個步速呢幫到佢手嘅，因為佢真係有啲1200米喘勁噶嘛咁上次上1650米就唔使鬥氣量，鬥喘勁呢啱晒佢嗰範嘅，咁緊追唔到嗰隻嘅我做到啦咁睇下今次呢，有過一次經驗，不過又係11檔喎即係個跑法呢都難免會再比較被動啲啦。咁可能都係退居邊線啦。咁去到第9場啦咁有3隻馬落飛呢，而嗰3隻馬對上一次呢都係落飛得手嘅嘉樂龍區呢，上次就田泰安就係首位騎師呢違反限邊令而俾人停賽嘅咁今次就加到135磅加咗11磅。對於呢一隻得1000磅多啲嘅細馬嚟講呢，肯定係有影響嘅咁所以今次就我睇下佢敢唔敢再落飛先孭到咁重磅。咁另外輕功猛男上次就跑啱晒嘅天星亦都賺晒嗰個步速嘅。咁兩隻馬呢，天星要搏個進步啦輕功猛男雖然佢即係際遇係跑啱晒啦咁但係佢上次嘅段速係算係幾唔錯嘅。咁上翻3班呢，可能都有得間下咬下手瓜嘅咁呢一對馬呢，都係可以繼續係兼顧嘅。咁反而嘉樂龍區加個磅加得多呢，對於細馬就有影響呢。咁我會睇淡少少啦咁總結嚟講呢個表呢，咁我就較為會覺得呢隻嘅仗義啦繼續喺4班都仍然係會有好大嘅競爭力啦今次排個5檔呢，會係好跑嘅，咁可以留意啦。咁就喵喵怪呢，即係抽到呢一檔呢，係絕對幫到佢手嘅。咁所以亦都係有機會再提升名次啦。呢隻嘅喵喵怪咁都可以爭3甲嘅就介紹呢2隻無畏傑嘅馬俾大家啦。喺呢個表裏邊就咁另外啦，呢個呢，
跑步機嗰個表啦，咁啱啱咧就唔多啊，即係得8隻馬咧對上一次出賽即係啱啱嗰次出賽咧，賽前係用跑步機嘅，9隻添喎即係入到三甲嘅馬係有9隻添喎，都 highlight 漏咗隻哪吒喎咁9隻嚟講咧，都真係每個賽日都大約有1/3嘅馬咧係賽前係用跑步機而上到名嘅，咁所以都係可以喺呢個表裏邊咧揾下啲蛛絲馬跡啦，亦都未必係正確嘅直接答案，但係咁總之咧就會有啲馬咧，其實用完跑步機咧，對於佢提升個狀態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咁今次賽事咧就我都有幾隻嘅馬咧，佢用跑步機係用得比較密集或者係同之前嗰個頻率有啲唔同嘅，咁我都highlight 咗出嚟啦。咁例如歡樂飛區，佢對上一次用跑步機咧齋踱步嘅啫，但係今次咧有慢跑嘅，咁會有機會呢隻馬就有機會提升表現啦，即係透過個跑步機，甚至乎咧其實我都睇咗佢兩課嘅神操咧，咁呢隻馬係真係好力咗嘅，值得留意嘅。咁就機不可失啦，今次2次用跑步機咧，佢都係加操嘅，有其中2次係加操啦。加操係咩意思呢？即係佢喺朝頭早係有出去內圈踱步或者有去大圈快跳，而佢晏晝呢係有用跑步機嘅，係啦。咁有啲馬就唔係嘅，有啲馬呢係佢冇出內圈踱步嘅朝頭早，即係佢朝頭早係冇參與晨操，就淨係晏晝用跑步機嘅啫。咁佢嗰啲我就 mark 咗㗎啦，係用跑步機代替咗個踱步嘅。咁加操咧就係佢又有晨操，又有用跑步機。咁我就呢啲就會係再 mark 翻低啦。咁另外貴麗人生同埋密密送咧，都係密密使用跑步機得嚟呢，而佢喺晨操係有啲走勢嘅，咁我都會 highlight 咗俾大家去參考啦，咁總結嚟講呢個表呢，威哥嗰一對馬，歡樂飛區同埋機不可失呢，係用跑步機得嚟呢，係對於嗰個狀態係有明顯嘅提升嘅，咁呢對馬呢係最值得留意嘅。好啦，咁如果大家呢都想係即係下載翻呢個跑步機呢個 list 啦，同埋呢個樂飛馬呢個 list 呢，都可以喺翻我嘅 Rocosell 啦、Patreon 啦，同埋我嘅 WhatsApp group 裏邊呢，係方便大家可以下載翻嘅。嚟緊呢，星期3跑馬啦，星期2呢都會有冷門次中尋呢，到時有2隻嘅半冷門呢，再同大家分析過啦。拜拜。